我哋之前咧都係大家就睇碧桂園十里洋灘啲樓咧，就睇得多啦。我哋今日咧就唔影碧桂園十里洋灘嘅，我哋影邊間嗰個樓盤叫做融創海灣半島。我哋而家咧就喺嗰個沙灘上啦。其實喺沿海地段嚟講咧，有4個沙灘，就碧桂園十里洋灘嗰度有一個啦，同埋5期嘅維港灣有一個，同埋核正東部灣咧嗰度咧有個細細嘅沙灘。其次咧呢度咧就係融創海灣半島啦。呢個沙灘咧比較平整啲，同埋咧就大家可以睇睇係比較闊落嘅。個地勢佈局咧就好似一個聚寶盆咁樣，有啲水咧就抱住啲水咧就納財嘅。最後邊嗰度咧就海灣大橋，係跨度由稔山鎮呢邊，對面嗰邊咧就係順寮灣。呢條橋嘅話就係唯一通道嚟嘅啦，就比較直接啲嘅。不過咧就係喺節假日咧就會比較塞車啲啦。喺橋上邊咧都可以睇2個鐘嘅海景嘅。但係咧沿住靠近我哋呢邊嘅深圳嚟講嘅話，就呢度係融創海灣半島，隔離咧就核正東部灣，就碧桂園十里洋灘5期嘅維港灣，接住咧就係十里洋灘啦。喺呢段距離嚟講嘅話，如果係揸車咧，就大概係10分鐘到。咁我哋講翻融創海灣半島，融創海灣半島個樓盤佈局咧係比較有特色啲嘅，就都係比較極少有嘅。因為咧佢係採取係板式樓嘅格局，同埋塔式樓嘅格局咧有啲咩差別咧？板式樓嘅格局對於土地利用嚟講嘅話就會比較低啲，亦即係換句話嚟講咧，就會係嗰個密度相對嚟講係比較少嘅，比較細啲嘅。亦即係話佢所舉嘅例子，塔樓咧一棟樓咧可以起300戶，但係如果係板樓結構咧，一棟樓咧最多可能都係100戶咁樣嘅，就係咁樣個數據俾到大家參考啦。嗱，我哋可以睇睇融創海灣半島嘅啲樓嘅佈局啦，就南北通透嘅，就好似一塊板咁樣嘅，所以叫板式樓結構啦。呢度樓盤咧就唔大，因為咧佢都係屬於一個高端樓盤嚟嘅，比較安靜啲嘅。但係咧佢都有基本上個配套咧都有齊晒嘅，比如話無邊際海邊嘅游泳池啦，同埋有個比較特色嗰個係沿海地區唯一一個燈塔嚟嘅，就係喺融創海灣半島呢度啦。同埋咧後邊嗰度咧就係有山啦，同埋嗰啲石屎啦，就係面海背靠山嘅，喺風水角度嚟講嘅話，都係相當之啱位噶啦。所以，但係我哋而家咧上去睇睇啲樓係點樣一個嘅情況。好，我哋而家上去睇睇。我而家喺融創海灣半島呢度度假，而家喺露台嗰度搖啊搖啊，好舒服嘅。嚟，我哋睇翻呢層樓係 A8 棟嘅2408，個露台咧係弧形嘅，正南向嘅180度嘅海景。係相當之靚仔噶啦，大家可以望一望個露台咧係大概有20個平方啦。呢個係86平方嘅兩房，係虛缺弧形嚟嘅，加埋咧嗰個係弧形嘅露台，景觀帶咧係相當之好嘅。目前嘅話喺融創海灣半島係唯一一套喺嗰度出售嘅。好啦，同大家講翻嗰個報價先啦，係43萬嘅86平方嘅拎包入住。好，睇睇個客廳個同埋個露台咧係連埋一齊，四四正正，同埋每個角落都可以望到正南向嘅海景，因為而家係南北通透嘅。嚟主人房呢度咧就係連接個客廳啦。如果大家想將個隱私性提高得比較好啲嘅咧，就這個趟門就 OK 嘅啦。磨砂玻璃落地嘅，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呢邊咧就係上廁所啦，同埋沖涼房都喺呢度。呢度係間細房，細房咧就已經放咗一個碌架床噶啦，下邊係1.5米，上邊係1.2米嘅。如果屋企有細蚊仔咧，可以過嚟度下假。個廚房位嘅話就係一個 L 型嘅廚房位啦，帶埋一個輕餐吧台嘅。啲櫃咧都可以用噶啦，大家就唔使點樣搞裝修，基本上係搞一個衛生咧就可以入住嘅。入門口位呢度係入戶花園啦，有5個平方，
呢度如果後期咧可以加一個落地玻璃窗嚟嘅，咁樣可以控制嗰個南北通向個風。啊，中意大啲就開晒啲窗，中意細啲就關埋啲窗咁樣嘅。密碼鎖嘅。嗱，呢度咧就出嚟就係電梯位啦，因為融創海灣半島咧，如果係兩房咧就係一頭一尾都係電梯位嚟嘅，所以上落都係好方便嘅。好啦，如果大家對融創海灣半島 A8 棟2408嘅呢一層86平方南北對向嘅兩房43萬，如果大家感興趣咧，私信下Hugo，Hugo 帶你睇樓。好多謝大家，拜拜。